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煲湯，煲呢個西洋菜海底椰陳腎豬骨湯。呢個湯健脾益胃、清熱潤肺又下火，又有防治感冒、咳嗽等功效，好清甜，好好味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西洋菜2隻，煲湯豬骨或者排骨2磅，呢啲已經飛水，甘筍1條，海底椰1碗，南北杏1/4碗，南杏要多過北杏，薑2片，陳皮1個，蜜棗1粒，陳腎1包，一包有2個。我哋先拎起2片薑，其他乾嘅材料要用水沖下，洗好之後隔水備用。陳腎都要用水沖下，或者用熱滾水渌一渌，然後備用。西洋菜用鹽水浸20分鐘，然後洗幾次備用。將所有材料除咗西洋菜都放晒落湯煲。西洋菜要一陣先放，咁就唔會有苦澀味。加入10碗水，冚蓋煮滾。滾起之後攪下佢，見到有油或者啲浮物就撥走。大滾個湯5分鐘，然後落西洋菜。西洋菜一定要滾水先放入去，咁就會好清甜，唔會有苦澀味。冚蓋再滾返起，然後轉細火煲1個半鐘。1個半鐘之後，撇下油，轉大火，大滾多5分鐘，令個湯更出味。咁呢個西洋菜海底椰陳腎豬骨湯就做好㗎喇。呢個湯好飲又好味，煲完湯嘅西洋菜同埋陳腎都好好味，希望你哋都會鍾意今日嘅分享。請訂閱，撳鐘仔，如果可以嘅話，請幫忙分享我哋嘅頻道出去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